要我揀10個必去嘅地方呢，咁市場我會揀柏麗瑤市場啦，室外室內咧都有位可以坐低嘅，咁咧超多新鮮嘅海鮮啦。磅重之後咧，魚販咧可以同你劏咗刺身嘅，咁有熟食可以揀啦，我就揀咗海膽蒸魚餐咁同埋一啲嘅刺身啦。木質第一市場咧，佢 last order 就 miss 咗啦，咁但係我覺得一定要試野灣鰻同埋龍蝦兩食。下港魚市場咧，咁佢就細啲嘅，一早去咧已經好多人啦，咁好多熟食同埋刺身。咧佢嘅刺身咧就冇得切嘅，揀咗海膽龍蝦，係滿魚市場。咁佢好多鋪頭啦，揀咗1000円嘅吞拿魚，再加埋本地魚嘅刺身，仲有好多長腳蟹，好多海膽嘅刺身啦。如果咁多間嘅話咧，我最推介咧就係普賴市場。如果中意飛機又中意沙灘嘅話，一定要去賴長路。咁佢好多飛機嘅升降啦，最吸引咧就係龍神之湯啦，一個溫泉，佢係有立湯啦，有坐同埋額外付費嘅按摩嘅。咁2000円就可以睇到海景同埋日落啦，海旁嘅日落都超正。咁另一邊咧先會睇到嘅，唔係自寶岩嗰邊。咁呢個就係我影嘅日落啦，都係超級靚。咁而青之洞佛咧一定要去嘅，浮潛超級清啦，係望海嘅時候咧就發現好多人，都好多魚，都可以有機會餵到啲魚啦。不過星期六咧就多人都要排隊先入到個洞啦。去到古魚離島咧，咁喺大橋嗰度已經有好多人去打卡㗎啦。咁咧落咗車之後咧，要喺停車場行大概10分鐘左右啦，先到。後面咧就有呢個灘苗海灘，咁咧仲靚啲嘅，佢係有心形岩石。咁我覺得3個咧都係一定要去嘅地方嚟嘅。而燒肉咧會揀琉球之牛喺美國村啊，要預先 book 嘅。如果放飛機嘅話咧，要俾10000円。咁所以咧我超準時到咗啦。呢間反而最靚係睇景、日落同埋煙花。咁咧份量就好細嘅，不過都幾高質。至於另一間咧，咁就喺名湖嘅，佢4200円，一人餐超平。咁但係都夠飽嘅，啲嘢係都有一定嘅份量啦。咁我覺得2間都好值得去。而最尾咧就一定要去食雪糕。咁佢有自己獨特嘅口味啦，有紅薯啦、同埋酸啦，咁都有食到嘅。